由依家開始去到9點，我唔瞓得覺。我就坐喺度唞一陣，我絕對唔會趴低瞓低啊！到底100日可唔可以改變人生？今日你睇到嘅係第3日唔可以瞓覺嘅一日。Oh my god！唔知點解啦，就係瞓咗張床嘅時候就發現自己瞓唔着，可能係因為我前一日嘅時候瞓太多啦。如果我 day 2嘅視頻有順利咁發出嚟俾大家睇，然後大家又睇咗我 day 2嘅視頻，就會發現其實我 day 2嗰一日我瞓咗特別多啦，所以我就瞓唔着。我感覺我好似每一日都定咗好多目標，但係一件事都冇做到，所以我已經完全唔知講咩好啦。所以我今日俾自己一個最重要嘅目標就係，我無論今日做咩都好，我只需要完成一件事，就係由依家開始去到9點，我唔瞓得覺，然後喺12點前瞓着。全世界都知你嗰日唔瞓得啦，食飯咯喂，外賣凍啦！我嗰日外賣咗2個飯，有一個就係一個油潑麵。呢個油潑麵，你見到係搞得好辛苦嘅，冇錯，因為佢凍咗，完全搞唔開。搞開咗之後就喺度食，一邊食一邊玩手機，然後嚼，好似倉鼠咁，唔知大家會唔會食飯食到攰呢？我依家就係一個食飯食到攰嘅狀態。我已經食咗好多啦，但係我食到攰啊，我已經唔係幾想食啦。我食剩咁多咋，但係好攰啊！你話我係咪飽到唔想食又唔係喎，但係我好攰啦，唔想食啦。唔知大家有冇攰到唔想食嘅呢個時候？如果係呢個時候，大家會做啲咩？但其實我今日咩都未做咯，今日唔知點解我又開始攰啦，食飯又攰，做咩又攰？點解會咁㗎？雖然係咁，但係我係食晒我兜麵㗎。我到時一條片應該5到10分鐘，呢啲量都係拍晒佢。我估應該會。太長邊個睇啊？我都好困擾啊。但係短嘅話又唔好睇喎，我又唔係嗰啲 short 嗰隻喎，咁就肯定係長嘅，你長嘅冇人睇，點算啊？唉，又係啦，你俾你自己睇啦，俾你阿媽睇啦。啲親朋好友睇啊！唔得啊！你要靠呢個揾飯食噶，你唔係唔中意食飯啦咩？啱啦，唔使食啦。Oh my god！點解會講出啲咁冰涼嘅說話出嚟噶？陽光，努力，真係食完啦！生命嘅意義在於不斷前進。我仲有幾條就食晒啦，食晒之後記得唔好唞啊！你唔好唞啊！我真係想唞一陣啊！我真係要唞一陣啊！我想瞓低又唔得啦，唔可以瞓啊！你啱啱先食完飯。好攰，但係依然鼓起勇氣行出門口嘅我，一出到門口之後發現好凍啊！哇，落雨喎！落雨喎，仲出門口啊？我要拎把遮先啊！我難得決定好我要出去，我做咩晒嘢出去？點知出面又落雨又凍。而家要出到去又要俾錢，我又要冇耳機，又要買耳機，咁點解你一定要出去呢？呢個門係非出不可。你喺度會想瞓覺㗎，瞓咩唔得啊？唔可以瞓。你今日唔會瞓㗎，你就喺屋企啦，你唔好周圍行嚟行去好唔好啊？但係由於屋企真係太舒服，我會成日忍唔住瞓覺。為此我做咗一系列嘅措施防止我瞓覺，其中就有高歌熱唱。
你。我有個朋友跟他約，淨係坐係唔得噶，我哋要記得喐下。就係經歷我咁樣嘅多番努力，我終於堅持到9點鐘。我係9點1度即刻瞓咗咗，然後我喺10點鐘起身食咗個青椒肉絲飯。點講好呢？起碼我嗰日係完成咗呢個唔好瞓覺嘅呢個目標，但係有冇喺12點前瞓？我覺得係冇嘅。咁但係唔緊要，最起碼嗰日我又係好好地咁活着嘅一日啊！我哋下次見。